咩喺房嗰度啊？係。邊個相機咯？我哋去睇。唔係啊，呢個係嗰個就係咁樣錯出嚟㗎。見到啊！姐姐你先。依整啊，唔好搞啊！喂，你哋整啦，不如如果你哋可以嘅喎。買我而家衰仔。等先。佢而家掛住電腦唔理你嘅咧。而家係電腦，係個電腦啊！出隻手亂。係個電腦，係個咩講嚟㗎？嚇？係個突然間有電咗個電腦啊！好煩嘅。黑色電腦。你行出去先啦，你上星期五就係咁先。我插電先。佢你同舅父出去玩好唔好啊？唔好啊！我唔追我啦，而家唔追我啦，真係嫌棄我啦，嫌棄我啦，嫌棄我啦。佢真係唔理嘅，攞落咪上佢真係起。你唔理我唔幫佢整電腦。哦，發現。你唔理我唔幫佢整電腦。你唔整電腦嘅，你唔整電腦啊！依食鬼，又假嘅。唔該啊！你多謝你嗌我，你今日都好似冇嗌我。我唔開心。唔該啊！我唔開心，你冇嗌我。你過嚟攬住佢啦！你攬住佢話舅父幫我整啊，唔該咁啊。但你抹咗嘴先喎。你 K K 頭都冇嫌你塊面污糟嘅咧，你 K K 舅父先啦。你 K K 舅父係舅父幫你整啊，可以。係舅父幫你整啊。點解佢咁大個嘅？你 K K 下先啦。你 K K 舅父唔係 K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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舅父啊？舅父啊 ，OK OK OK OK。見佢食埋嘅。K K 食苦啊！到舅父啦，到舅父啦。舅父咧？見佢食埋嘅。舅父咧？就埋舅父先。佢嘅當你都識㗎啦，呢啲咧。就埋舅父先。你使唔使玩電腦啊？你想玩就叫舅父唔該啊。佢把借翻嚟㗎。唔係啊，叫舅父整啊，媽媽唔整，叫舅父整啊。睇住。唔該啊。喺度。唔喐嘅喎。K K 水先啦，你 K K 水舅父先啦。K K 算啦，唉，抹嘴先。哇！好大聲啊！好大聲喎，發現。你包我㗎嘛？你整啦，你快整。